我哋繼續講我哋個中阿含啊。好啦，我哋講完咗獅子，今日講呢段經文咧，叫尼乾子。尼乾子咧，即係現代嘅話叫 Jainism 啊。Jainism 咧就係耆那教。咁啊，現在嘅印度咧好多耆那教徒嘅，香港都有嘅啲耆那教。咁啊，啲耆那教咧就係專門係苦行僧。咁啊，呢啲苦行僧咧有兩派，一派咧就裸體嘅，連衫都唔着嘅；而另一派咧就着衫嘅，就着白衫嘅，着嗰啲沙彌，印度而家啲沙彌白衫。呢段經文咧就講到佛陀指示呢個尼乾，即係耆那教，即係早期尼乾子，但係現在叫做耆那教。咁啊喺個外道啦，叫外道啦，以苦行滅，係以苦行滅前世嘅業。佛陀話：喂，呢種嘅苦行想滅前世嘅業咧，非解脫之正道啊！並舉出3個道理嚟講明點解苦行咧唔係滅前世嘅業啦。咁我上次講過，有一位佢係女眾，佢就話咧，釋迦牟尼佛點解成佛啦？就係因為修咗6年苦行，先至成到佛。咁講法，我講嗰啲耆那教咪個個成世佛。因為個個行苦行啦嘛，所以呢啲講法係錯嘅，話俾你聽。苦行唔係成佛之道。嗱，苦行如果係成佛之道，釋迦牟尼佛唔會另外再創教叫做佛教，係嘛？唔會叫做佛教，就叫做乜嘢？耆那教得啦，係嘛？因為耆那教都可以成佛啊嘛。嗱，佛陀咧講話，喂，你啲苦行唔得噶，係嘛？所以咧提出幾個理由。佢話第一，尼乾子就唔知道前世為乜嘢咧？有我為無我，前世究竟有我嘢無我嘢，不知前世有作惡或者未作惡，現世苦盡或未盡。第二，尼乾子依苦行即於現世作苦嘅啫，即係以苦行今世受苦，因為業不可因勤因苦行轉作樂報，即係講呢種嘅苦行嘅業唔可以轉你嘅乜嘢業力成為樂報。第三，尼乾子等亦不知道以苦行轉苦報業為樂業報，係唔知道總之做就得噶啦。你行苦行就得噶啦，苦盡就甘來啊嘛。咁係咪苦盡甘來咧？即係等於講我打你一餐，打你幾十鞭，然後講好啦，以後都好噶啦，係咪咁嘅意思咧？苦行啊嘛。我哋釋迦牟尼佛冇呢度嘅喎，冇話你我為你哋受苦咁冇嘅喎。佢講作業自己受噶嘛，係嘛？佢話咧，不知以苦行轉苦報業為樂業報，乃至轉乜嘢咧？屬報業為不屬報業，係不可能嘅。屬報業即係嗰啲業就嚟成熟啦。轉為唔使受報，不屬即係唔使受報咁嘅意思，係不可能嘅。係話故知苦行非解脫正道啊！又話咧，尼乾子有5種可憎惡，如來得到5種稱譽，可憎惡同埋即係比對啦，即係你尼乾子有5種嘢咧唔值得去做嘅，可憎惡啊！佛陀有5種嘢值得你去稱譽嘅咁樣樣。咁你知道佛陀在世嘅時候咧，好多啲外道，嗰啲外道好鬼惡嘅喎，有啲你不可不知道啊！佛陀咧可以講話係真係有咁嘅道行，有咁嘅道行咧，佢就可以壓得長，即係壓長。如果你冇翻人，你普普通通咁行出嚟講，喂，你講啲嘢唔啱，你講啲嘢唔啱啊！你撩事鬥非啊！你想死咩？你批評我教主咁樣，佢就殺你，佢覺得話我替天行道，殺你嘅。嗱，外道有呢啲嘢嘅喎，可能我哋釋迦牟尼佛俾人批評到死下，我哋佛教徒冇話我殺你啦嗱咁樣，我哋佛教徒會唔會講我追殺你？唔會噶嘛，因為我哋要持咩戒啊？不殺生戒噶嘛，仲有咩要慈悲啊嘛，要感化啊嘛，要忍辱啦嘛，係嘛？佢哋冇呢啲嘢嘅喎，總之你批評我個教主你就死噶啦咁樣。睇下經文啦，嗱，一時佛遊釋耆秀呢個地方在天邑中 Devadatta 嗰度咧，即天臂城天臂城咁為
呢個天臂城係咩啊？拘離國嘅首都。於是世尊告訴啊嗰啲比丘啦，佢話朱尼瓊等即係呢班人啊，呢啲外道等咧，如是見咁有咁嘅見解，亦都係咁講，如是說就話乜嘢咧？人所受啊，皆因本作宿作因。係話人所受嘅都係因為咩？本作本乜嘢？本作咧係宿作因，即係過去生中啊作嘅出嚟。若其故業，即係舊嘅業，過去嘅業。若其故業，因苦行滅，因苦行而滅，不造新者，則諸業滅，諸滅就盡啦。佢嘅意思講啊，呢啲咁嘅舊業，即係宿作因啊嚇，即係呢個所謂本作啦，即係過去生中啲業因，可以因為我哋嘅苦行而滅，不造新者。如果不造新者，唔再做新嘅業嘅話咧，則一切宿作嘅因業咧就會滅啦。如果諸業滅盡，即係過去生中呢種業盡嘅話咧，則得苦盡。哦，啲業盡咗，苦就盡啦。盡即係生生世世啦嚇，苦盡啦。得苦盡而得則苦邊啊，苦邊即係滅盡啦。咁你苦即係唔會再受苦，即係所謂佢哋講嘅涅槃啦、涅槃啦。所以我話俾你聽，涅槃咧呢兩個字 Nirvana 或者 Nirvana 呢兩個字呢個字嘅意思乜嘢嘢？在印度嚟講係通稱嚟嘅。通稱即係講涅槃，唔係就我哋佛教講涅槃嘅。呢個涅槃呢兩個音啊，呢兩個一直 Nirvana 係當時印度嗰啲宗教界裏頭，當係話自己苦盡或者功德圓滿，就叫做涅槃噶啦。即係功德圓滿，所以功德圓滿唔係話死咗嘅，你知唔知啊？係指乜嘢？我要做嘅嘢已經圓滿解決啦。咁如果你嘅煩惱啊，如果假設你嘅業咧能夠功德圓滿，呢啲唔好嘅業盡咗啦，就係功德圓滿啦，就叫做涅槃。在當時嘅六大派或者96派嘅外道，佢哋一樣係講咩？涅槃啦。不過佛家咧一樣用呢個涅槃。佛家講嘅涅槃係指乜嘢啊？唔再輪迴啦，唔再輪迴啦，唔再受業嘅牽引。嗱，我便往彼，即係我釋迦牟尼佛就去到啲尼乾子度，我同你都唔會去啦，係嘛？啊，就算你有辯才都唔敢喐人啦，係嘛？因為有啲世間人唔係講話你講嘢就講得服佢嘅，唔係講話去服咧，佢係啊，你講到係咩啞口無言。冇得駁你，但係條氣唔順啊嘛，佢條氣唔順嘅就駁你都有知啦，係嘛？所以因此咧，但係佛陀又咁喎，即係我話佛陀在當時嚟講咧，好撲嘅，你知唔知啊？即係好撲嘅。你而家你好少話講話從一個宗教，我去你嗰度話你，喂，你嗰啲嘢唔啱咁樣樣。我便往彼，即係到啲尼乾子嗰度啦。到已我到咗嗰度，即刻問啦。尼乾即各位，即乜好似等於去到嚟到呢度，各位佛教徒咁嘅意思啦嚇，各位尼乾咁啦。汝等實如是見，你哋係咪真係咁有咁嘅見解，有咁講法？話乜嘢咧？人所受皆因本作，皆因宿業啦。若其故業因苦行而滅，不唔再做新嘅話，新嘅業嘅話，則過去嘅業咧就滅盡啦。如果滅你嘅業滅盡咯，滅則得苦盡啊！咁你個苦，你個八苦啊，輪迴苦咧就盡啦。得苦盡而則得苦邊也，得苦嘅滅盡啫。苦邊就苦嘅邊咧就冇啦，咁樣樣啦。彼答我言，咁呢班尼乾子答啦。於是具談，我哋的確係咁講，係咁見。我復問彼尼乾子，我再問佢哋。汝等自有淨智，譬如話你哋有你哋嘅淨智，即係你哋嘅智慧。我為本有，我為本無。究竟我有嘢？究竟我冇嘢？我究竟有啊，或者冇咧？大家都知道咧，每一個人都覺得自己有嘅，好少話冇嘅。冇咧，通常係啲順世外道。順世外道咧，就係現代嚟講，即是唯物論者。就古時叫做順世外道，但係現在叫做唯物論者。咁究竟如果講冇咧，就係唯物論者；有嘢就講咩常見者，明唔明啊？
所以因此係話啦，我為本有，我為本冇咁樣啦。我為本作惡，為不作惡。我過去生中究竟有冇作惡咧，或者唔作惡咧？就咗佢都唔知噶嘛。我為義所苦盡啊，為義所苦不盡咧。究竟啲苦啊，即係嘅意思咩？呢啲苦已經俾滅盡咧，呢啲苦應當滅除。若盡義，便得盡。即以現世斷諸不善啊，得眾善法，收集作正也。咁你係咪證到咧？你究竟係咪苦盡咗自己知道咧？啊，咁樣咧，所以講係咪收集作正，自己係咪證得咧？咁樣啦。咁啊，比如啲尼乾先咁答我啦。佢話忽也具談，冇證到喎，不過係修苦行啫嘛。咁點證咧？冇頭緒喎，因為一個人證到咧，煩惱盡嘅時候係有一番見地嘅啦嘛。咁你冇見地，一味將個身體嚟糟質，即係受咗苦行，即係糟質自己。啊，咁咧咪糟質自己身體苦啊，呢度苦啊，哎呀我真係苦啊咁有咩益咧？你話，即係等於我打你100鞭，咁你跟住苦盡咁耐咧，係咪咧？如果假設人哋話俾你聽，我呢個教打咗100鞭就可以苦盡，你信唔信啊？唔信啊？或者有人信都唔定。有噶，世間上好多邪知邪見啊！我跟住咧再講啦。嗱，頭先嗰度講咩？汝等有淨智啊嘛。頭先講汝等有淨智啊嘛。咁啊，有嘢有我或者無我等等收集而斷生死啊嘛，斷苦啊嘛。汝等自無淨智，咁你哋冇淨智，因為係話忽也嘛，冇啊嘛，冇咁即是講你哋冇智慧咯，冇清淨智咯咁啦。我為本有，我為義所苦不盡。若盡義，便得盡。即以現世斷諸不善，得眾善法，收集作正而作善啊。為人所受皆因本作。若其故業因苦行滅，不造生者，則諸業盡啊。重複去講嘅嘢啦吓。諸業盡義，則得苦盡，得苦盡義，便得苦邊。嗱，你哋咁講嘛，你哋冇智慧咁講嘢。咁啊，跟住講尼乾，若汝等自有智慧，就會咁講。頭先講冇智慧啊嘛，而家講如果你有智慧，有清淨智，我為本有，我為本冇，我為本作惡，為不作惡。我為義所苦盡，我話為義所苦不盡。若盡義，便得盡。即以現世斷諸不善啊，斷諸不善即係不善法啦，得眾善法，收集作正啊。如果有智慧就咁樣。尼乾子汝等啊，可得作是說。為人所受皆因本作啦，即係故業啦。若其故業因苦行滅，不造生者，則諸業盡。諸業盡義啊，則得苦盡，得苦盡義啊，得苦邊啊。得苦邊，即係講，如果你有智慧，就應當咁講，我唔做新業啊，等等啦，唔係有咩，唔係由於苦行，唔係由於苦行而滅，明唔明啊？尼乾子，猶如有人啊，身被毒箭，咁啊舉個例咯。如果有人中咗箭，因被毒箭則生極苦啊，極苦即係好痛啦吓。彼為問傷，若饒益安忍故，咁為咗咁咧，你嗰啲親戚啊會好憂傷啊，點啊？問憐你啊，可憐你啊，咁要饒益令到你安忍，即敷箭，敷乜嘢？拔箭金絲，即係叫個咩啊？要醫生去幫你掹箭啦，係嘛？咁啊，箭金衣來，便以利刀而為開倉。話舊時啲人已經係要咁噶咯，不過冇麻藥，冇麻醉劑噶，你知唔知啊？啊，咁啊，你應當係咩啊？你中咗箭就要請醫生嚟幫你掹箭，咁樣意思。因開倉時，開倉即係割開啦。開倉時復生極苦，又好痛噶嘛，割落又痛啊嘛，中箭又痛，割又痛，咁點咧？既開倉而求箭金啦，求箭金時復生極苦啊，求得金意，即係箭金時咧，便拔出講掹出嚟啦。一掹出時又痛咯喎，係嘛？哇，幾重痛啊！你知是，即是咩啊？打落去又痛，割落去又痛，掹出嚟又痛，咁樣。復生極即係表示當時啲人係冇乜嘢麻醉劑。復生極苦啊！
白金出義，復瘡前國，跟住咧拔咗出嚟包紮咁嘅意思。因包紮嘅事復生極痛，痛唔痛啊？都痛噶啊！比於拔戰金之後得力無患啊，不壞諸根，平復如故。可能包紮咗之後，攞咗箭出嚟之後得力無患，跟住咧就冇事啦，又冇傷害到你六根咧，即係冇傷害到身體咧，平復如故咁樣樣啊！即係舉一個例出嚟嚇，即係講話你揾到個老師，呢個老師又好嘅，可以幫你掹箭嚇，掹咗箭你咪好咯，咁嘅意思。舉一個例出嚟，知唔知啊？嗱，尼乾咁嘅佛陀講嚟講，尼乾之俾人自有正智，即係話呢個人有智慧，係即刻揾個醫生嚟掹箭，即係有智慧，痛都痛一時啫，啊！但之後就唔痛啦嘛，咁嘅意思。咁啊，所以俾人自有正智啊，變作是念：我本俾毒箭嚇中箭啊，因俾毒箭則生極苦啊！我諸眷屬連連問傷，若要益安忍我故，為咗要安我個心，等我冇咁痛苦，所以咧就叫咩啊？叫嗰個拔箭，叫金衣，咁得意嘅金衣。戰金衣來，便以刀嚟刀為我開瘡，因開瘡時復生極苦，幾開瘡而求戰金，即係拔個箭啦，拔箭金時復生極苦，求得金衣即便拔出，因拔出時復生極苦，拔金出義，復瘡前果，因果瘡時復生極苦。我於拔箭金後啊，得力無患啊，不為諸根，平復如故。於是啊，尼乾，於是者即係舉呢個例之後，尼乾啊，若汝等自有，如果你哋有正智，即係有智慧，我為本有，我為本無，我為本作惡，我為即係我過去生中有嘢冇嘢，我即係我而家有嘢冇嘢，我過去生中有冇作惡嘢或者冇作惡業啊？我為義所苦盡，我係咁樣樣苦會唔會盡呢？為義所苦不盡呢？若盡義便得盡啊！即以現世啊，今世咧斷諸種種嘅不善法啦，得種種嘅善法咧，收集作證啊！尼乾，汝等可得作是說，你就要可以咁講乜嘢咧？人所受皆因本作，即係過去生中啦。若其故業舊業因苦行而滅，不造新者，則諸業盡。諸業盡而則得苦盡，得苦盡而得乜嘢咧？苦邊啦！若果你能夠好似上來，好似嗰個人咁，揾到個真正嘅醫生，隻好嘅醫生啦，你幫掹個箭，咁樣咧，你就真係苦盡啦，明唔明啊？呢啲係講尼乾子講，即係你有智慧就講，你冇智慧就講。咁我問如是，不見諸尼乾子能夠答我，即係答我言，具談如是不如是。咁我講咗咁多嘢，究竟係咪咁啊？係咪真係修苦行再滅苦咧？係話尼乾子冇一個人答佢，或者係啊，或者唔係啊，冇人出聲，即係冇人答得出。究竟係咪你真正苦盡咧？自己唔知道，因為你苦行唔係有智慧噶嘛，你明唔明啊？你只係折磨你嘅身體啊，糟質你嘅身體，同呢度思想冇關係噶嘛。所以因此啲尼乾子即係都苦啊，點樣滅苦？用苦行，但係你嗰個咩啊？過去生中嘅業唔係真係滅咗嘛？你自己認為滅啫，明唔明啊？即係講一廂情願話我受苦咁個業就冇啦咁樣。我哋好多佛教徒都係咁諗嘢嘅咧。你唔好話我覺得我哋好多佛教徒都以為咧，哎呀嗰個人啊修苦行啊，修苦行即係點啊？去修苦行啊，咁咪好犀利啊乜？同呢度有乜關係啊？你修苦行係你個六根受苦啫嘛，同你嘅思想邪知邪見冇關係噶，同個智慧冇關係噶，明唔明講乜嘢啊？嗱好啦，佛陀又跟住講啦話，復次，我問諸尼乾子曰：若諸尼乾子有常斷常苦行，以是諸尼乾子生常苦耶？咁佢就即係有常斷常苦啊！
即係講話係嗰啲苦行咧有上中下苦，有啲咧好極苦嘅，有啲冇咁苦嘅，有啲咧仲輕啲嘅，即係睇嗰個人受唔受得苦幾多咯，係嘛？你受得苦多咪受多啲咧，受唔到苦咪輕啲咯，如是者啦。所以叫做上斷上苦行啦。啊，以是諸尼乾啊，生上苦也，生上苦即係咪生極苦咧？咁樣樣，比達我言如是具等極苦，係極苦嘛？上次我咪舉例出嚟係點樣苦法噶嘛？又瞓響荊棘啊，又背住嗰啲火啊，又浸住水啊，你估好好玩啊？仲知浸到蝦啲皮都甩啦，係嘛？若有中斷中苦行，如是尼乾之生中苦也。於是尼乾即係講上斷上苦，中斷中苦，跟住啲乜嘢咧？下斷下苦。於是諸尼乾生下苦也，咁樣答啦。於是具但上中下苦，即係等於我哋做嘢又都要上中下品，人格都有上中下品。嗱，是為諸尼乾子咧有上斷上苦行，即係極苦咁嘅意思啦。於是諸尼乾子則生上苦啊，有中斷中苦行，於是諸尼乾子則生中苦，有下斷下苦行，於是諸尼乾子則生下苦。若使諸尼乾子有上斷上苦行，於是諸尼乾子只識上苦，有中斷中行苦，於是諸尼乾只識中苦，有下斷下苦者咧，於是諸尼乾子只識下苦嘅意思講話。即係講，如果我修行係極苦，係上苦、中苦、下苦，我斷嘅苦咧就有上中下品。即係講我修呢啲苦行極苦，我斷嗰啲苦就係上苦，明唔明啊？所以係咁嚟分嘢嘅。好苦好苦啊，嗰啲苦咧就斷啦冇啦。如果你受過苦，你修啲苦行好輕強嘅，咁你斷嘅苦就係輕強噶啦。咁你仲有嗰啲苦等住你，仲未曾斷嘅，咁咪死啦！所以呢啲咪邪知邪見咯。所以我話俾你聽啊，從古到今咧，人類係有邪知邪見。如果唔係嘅話，我同你都唔會輪迴。我同你都輪迴就係因為我哋多生以嚟都係咩啊？邪知邪見。你咪以為你信咗佛就冇邪知邪見，一樣有邪知邪見。我見到好多佛教徒問邪知邪見啊。若如是作，不如是作，係咁做或者唔係咁做，只識極苦甚重苦者，就如果只識好極苦即係常苦啦，或者甚乜嘢咧？重苦者，當知啊，諸尼乾子雖然是作苦，但諸尼乾子為痴所浮。點解係會做呢啲行為咧？痴嘅意思係不明，唔知道。唔知道究竟我做咗啲苦行係咪真係可以斷苦咧？好多人依人不依法噶嘛，咁我老師個咁多人跟住佢，梗係冇死噶啦，係咪？係講嘅嘢一定啱。嗱，呢個係世間嘅人的確係咁講。嗰個老師咁多人跟，梗係一定係筍嘢，係筍嘢嚟嘅。咁我唔跟咪執輸咯，即係好似而家啲人講，我唔跟咪執輸咯。於是者咩啊？佢講嘅嘢一定啱，因為個個都係咁做啊嘛。咁啊。個咁做我咪跟住做咯，咁啊意思即係話痴所浮，即係講唔係通過你嘅智慧去諗，究竟呢種苦行係咪真正可以斷生死咧？咁樣，但係你知道話人咧，我都話多生以嚟咧，我哋周圍嗰啲人都唔係正知正見。當你先入為主嘅話咧，你就跟住走噶啦，因為個個係咁做，你唔做咧會覺得咩啊？係啦，覺得蝕底啊，覺得執輸啊。咁你知道啲尼乾子，大家都知道印度當時啊2000幾年前啊，好多係冇讀書噶嘛，冇書讀噶嘛，冇書讀靠乜嘢咧？靠宣傳，一個傳一個，一個傳一個，一個傳一個。嗰個老師好犀利啊！嗰個老師有乜嘢？係靠宣傳。靠咩？感應。個個人中意講感應嘅，所以因此咧，尼乾子哎呀好犀利嘅老師啊，乜乜乜。所以話痴所浮，為痴為痴因苦行而滅，因苦行為痴，因為痴心即係愚痴，以為乜嘢？因為苦行而滅乜嘢？過去生中嘅苦，唔好再做新嘅業就得噶啦。咁你嘅唔做新嘅業，你個
舊業宿世嘅業盡啦。咁啊業盡咗之後咧，當然你個苦報就盡啦。有苦報盡，即得到咩啊？得到苦邊盡啦。咁啊呢啲就係邪見，就叫痴也。所以佛家講嘅痴唔係話你蠢，係話你顛倒妄想，以為咁。所以咧要有一個正見啊，實在咧唔簡單。我都話俾你聽，我哋佛教徒裏頭都好多邪知邪見嘅啊！我都不便講咧呢啲嘢，咁你係冇辦法，係冇智慧，你都逼唔到佢嘅。因為你係心理作用啊嘛，點解會痴咧？因為係心理作用，唔做覺得係驚。我問如是，我咁問啦嚇，不見諸尼乾子又能夠答我嚇，具騰如是或者唔係如是，即係我問咗佢哋，佢哋又唔識答我，究竟係啊或者唔係啦。復次我問諸尼乾子啊，諸尼乾若有樂報業，即是落個業啦嚇，落個業。復次我問諸尼乾子。若有樂報業，彼業寧可因斷因苦行轉作苦報也。嗱，人咧就有苦報業，有樂報業噶嘛。你話苦報業，我修苦行就斷滅啦嘛。咁你仲有樂報業喎？咁樂報業係咪斷咗佢啊？即係意思咁講啊？若有樂報業，彼業寧可因斷因苦行轉作苦報咧？可唔可以將樂報就變咗苦業啊？咁樣，因為你話苦行可以斷乜嘢唔好嘅業啦嘛。咁由於你呢種嘅咩苦業，又可唔可以將呢個樂報業轉為苦業咧？咁樣啦。俾答我，佛爺梗係唔可以啦。點解我都要除苦？點解會將呢樂業變咗苦咧？咁樣啦。所以佛爺具談。咁啊，佛陀又再講啦，諸尼乾。若有苦業報，若果有苦報嘅業種子業嚇，彼業亦都可因斷因苦行轉作樂報也。好啦，咁你會唔會因為行呢個苦行修苦行啦，可唔可以將你嘅苦報業轉為樂報業咧？得唔得咧？佢又答佛也具談。嗱呢樣嘢咧，佢都識答喎啊！苦業唔可以轉為樂報啊，樂報唔可以轉為苦業。嗱，諸尼乾佛陀又講啦，若有現法報業，咩叫現法報業咧？就係現世啊，即受到果報嘅業啦，即係所以叫現法，即係今世啦啊。現法報業，彼業即係今世呢個業啦，寧可因斷因苦行轉作後生報也。咁咪答啦，佛也具談。係話今世即受到個果報嘅業會唔會因為你個苦行就轉做去下一世嘅咧？佢就答啦，佛也。咁啊，佛陀再講啦，佢話諸尼乾子若有後生報業，即係意思咩叫後生報業咧？即係至未來世，唔係下一世喎，係未來咁嘅意思啦嚇。至未來好多世先受到果報嘅業，即係所以話若有後生報業，係咪因為因斷即係宿業斷啊？你個宿業斷係因為苦行過去嘅轉為今世報咧，咁樣啦。佢又會答佛也具談。現在世唔會去到後世，後世又唔會變咗今世。可能佛陀又再講啦，若有熟報業。咩叫熟報業咧？因緣具足而成熟嘅業報。嗱，因緣具足即係條件啱啱到啦，啱啱好啦，成為乜嘢咧？成熟嘅報業。所以若有熟報業，比因為過去嘅因斷或者苦行而轉作其他嘅咧，轉作其他即係轉作異耶即係其他個報業咁嘅意思。咁比如答啦，佛也具談，唔可以轉為其他嘅咁樣。咁好啦，尼乾子是為樂報業，彼業不可因斷因苦行轉作苦報，即係重複啦嚇，轉作苦報。諸尼乾子，苦報業彼業不可因斷因行而轉為樂報，苦嘅唔會轉樂，樂嘅唔會轉苦，即係重複頭先講嘅嘢。諸尼乾子又重複頭先講啦，現法報業，彼業不可因斷因苦行轉為後世，即係後世嘅報，後世嘅業報點咧？彼業不可因斷因苦行
轉為今世，即係今世唔會轉為後世，後世唔會轉為今世咁啦。轉離權子不屬業，不屬即係未成熟㗎嚇。比業不可因斷因苦行轉作屬報。咁啊離權子屬業報，比業不可因斷因苦行轉作疑者，以是故轉離權子虛妄方便空斷無惑啊！虛妄方便即係利用緊嗰個苦行啊，叫做虛妄嘅方法，唔係真正嘅方法。空斷無惑，斷乜嘢啊？冇嘢斷，呢個苦係得自己受苦。上一次話講啊，掹頭髮嘛，啊掹頭髮掹鬚嘛，記唔記得啊？掹鬚苦行，咁係啊掹頭髮掹鬚係苦行，咁究竟係上中下品嘅苦行就唔知啦嚇。咁啊於是者咧，佢話你做埋晒呢啲空斷無所獲，空斷即係你斷乜嘢？你冇斷到苦喎，係咪？比離權子便報我言，咁呢班嘅離權子弟子咧就同我講啦。啊具壇我有尊師，尊師即係我哋嘅老師，名叫做咩名啊？親子離權子啦。咩親子啊？即係尼干達納特普塔離權陀若提子耆那教嘅教鼻祖嚟嘅。OK。而家仲有嘅呢個耆那教響而家響印度一樣好流行。咁啊，因此苦行而得滅盡。佢講我老師係咁講嘛，因苦行而得滅盡。若今護身，佢講我哋今世能夠守護我哋嘅口，守護你嘅身體，守護我哋嘅心，因此不復更作惡業嘢。咁啊，即係今世唔再作惡業噶啦。咁啊，你係我哋嘅老師講，所以佢哋一樣係守戒嘅。呢個耆那教一樣係講守戒，就護咩啊？護身口意十，跟住苦行就可以斷生死。呢個係我哋個老師咁講嘅。跟住我就問俾諸離權子曰：汝等信尊師親子離權，不疑惑耶？嗱，佛陀好大膽咯，就話你都係信佢咩？你唔好啲疑惑咩？你唔會提出啲疑惑，係咁講法啱唔啱咧？即係所謂正唔正見咁嘅意思啊！你一啲都唔疑惑嘅咩？唔會即係提出疑問。喂，你講嘅嘢啱唔啱咧？係嘛？咁啦，比又咁大啦，具壇我信尊師親子離權子，無有疑惑。我復喻俾尊離權子曰：佛陀又跟住講，所以佛就出現喺我哋呢個時代最好嘅實在。而家我哋呢個時代最多邪知邪見啊！佛陀又咁講啦，我有5種法現世而報啊！我有5種法咧，點啊？現世而報，信、樂、聞、念、見、善觀。有5種法現世而報，仲有一路講嘅。尊離權子，人自有虛妄言，人咧本來咧就有中意講大話。因為做阿 head 啊嘛，佢要做阿 head，佢係咪要講一啲嘢出嚟？你哋信係咁係做到阿 head，做到阿 head 就係大把人供養噶嘛。你知唔知當時啲人咧係好妒忌釋迦牟尼佛，好多啲皇親腳戚供養佢而出嚟攻擊佢嘅。佛陀在世嘅時候咧，得到嗰啲大臣啊、皇帝供養佢。當時96拜嘅外道好多係好憎釋迦牟尼佛嘅。因此有啲人係想殺佢，因為覺得係搶咗嗰啲供養嘅。佛陀出現喺呢個世界係為咗咩啊？撥亂反正噶嘛，係咪出嚟呢度為咗要多啲信徒啊，多啲供養噶嘛？係咪為呢啲咁啊？佢係為咗眾生嘅咩邪知邪見而出現呢個世間，所以係先咁挑戰。喂，呢種諗法唔啱嘅咁樣，所以係有誤法就係、是。信樂聞念見，好啦，尊離權子，人自有虛妄言，是可信可樂可聞可念可見善觀。咁講出嚟嗰啲嘢，你係咪信佢咧？佢話如是具壇啊，咁樣。佢講係啊，我信佢啊。我復咧喻就話俾啲離權子講啦，是虛妄言，何可信啊？
如果係大話咁，咪值得我哋信呢？何可牛咧？咩值得你中意咧？牛即中意咧？何可問咧？有咩值得你聽聞咧？又值得你念去，即係諗去咧？或者作種種嘅觀察咧，善觀啊！為人自有虛妄言，虛妄言都話我有信，我有牛，我有聞，我有念，我有善觀，係一樣講我有好嘢，你哋嚟聽啦咁樣。如果唔係咁講，你哋又唔會嚟聽啫。美國啊，根據佢哋調查咧，美國有5000個邪教，你唔殺人放火，佢都唔理你，因為美國係咩啊？宗教自由噶嘛。咁你冇殺人啊，冇害人咧，冇呃人咧，佢都唔理你。但係如果你一害人乜嘢咧，即係政府就干涉你啦。咁樣，咁啊印度一樣啊，一樣好多邪教，好多邪教一樣係咩害人啊，一樣係迷惑人啊等等，呢啲都係噶。所以有陣時咧，我覺得咧，真係人咧，真係即係睇下你個福分啊。如果你個福分係好嘅，你碰到嗰啲係正法嘅人。你福分唔好嘅話咧，你本身嘅業啊惡業嘅所牽咧，你會碰翻嗰啲邪教嘅人。我好信呢樣嘢嘅。你冇正念，一定會碰翻嗰啲邪教；你有正念，你一定碰翻嗰啲咩正教。若專利其子作時說者，作時說者即係咁講法，即係我亦都有5種乜嘢5種法嚇。作時說者於喻法中得誤結責。咁結責啊，即係俾人結責啦，俾人呵斥啦，為可憎惡啊，俾人結責，即係俾人哋討厭嘅。云何為誤啊？今此眾生所受苦樂，眾皆因本作。係話而家啲眾生受苦或者受樂，都係因為咩啊？宿業。若二者若果係咁嘅話咧，專利權展等本作惡業。咁如果咁講法，你哋咪個個作惡業，即係咁講，係咪？即係你肯定咗自己作惡業啦。啊，所以就係點解咁講你咧？因彼故專利權子啊，於今世受極重苦。因為你話嘛，你過去因作惡業嘛，今世咪受苦，而家你咪受緊苦咯。掹毛啊，掹頭髮啊，浸水啊，回火啊，瞓荊棘啊，做埋晒呢啲。咪即是你肯定咗自己作惡業咯，如果唔係你唔會受苦啦，係咪？而家你咪受緊苦，即係你咪受緊苦咯，咪認咗你講咩啊？宿世作業啱咯，明唔明講乜啦？本嚟冇苦噶嘛，你揾苦嚟辛，咪即係肯定咗講你過去世作惡業啊，今世要受咁多苦，真係好奇怪嗬！啲人會咁諗嘢嗬，但係自己打翻自己嘴巴，即係自己打翻自己嘴巴咁嘅意思。所以今次受極苦，是為利其子第一可憎惡，憎惡即係你呢嘢啊唔掂啊咁樣，或者講嘢唔啱啊。復次眾生所受苦樂，皆因合會。若二者專利其子等本惡合會，大家都係乜嘢咧？做同樣嘅嘢啦，就係所以這何咧？因彼故專利其子於今受極重苦，是為第二可憎惡。嗱，苦樂皆因合會啊！合會係講咩啊？大家齊受苦啦，即係大家都係大家做惡業，大家一齊受苦。復次眾生所受苦樂，皆因為名，名即係宿名啊，宿名。若二者專利其子本惡為名，本惡為名，本惡為名，即係你過身真係肯定係咩啊？惡噶啦，宿名啊！所以這後咧，因彼故專利其子於今世都要受極重苦，是為第三可憎惡。即是咩啊？即是講嚟講去，你自己講晒佢，咁你點樣盡苦咧？你話受苦，實際就係受緊你個苦，受緊嘅咩啊？你受緊個苦嘅苦行，即是係償還緊你過身中嘅咩啊？宿業嘅因啦，明唔明講啊？第四啦，眾生所受苦樂，皆因見也，即係邪見。若二者專利其子本有惡見，惡見者都唔係正見啦，係嘛？咁啊，所以這何咧？因彼故呢種嘅苦行啊嚇，專利其子以今受極重苦，是為專利其子第四可憎惡。惡見，因為你受苦啊，
唔應該係咁樣樣，你咁樣樣受苦係因為過去生中嘅惡見。第五啦，眾生所受嘅苦樂皆因專由造，專由造即係等於講我哋現代話講上帝，或者大力者，或者神也，神也，即係每一個宗教都有一個神噶嘛，係佛教冇神啫，係嘛？所以專由即係講神造嘅。如果係真係人造嘅神造嘅若爾者，專嚟其實等本惡，你個神好惡啊！本惡咩啊？本惡專由，所以這號啊，因彼故點啊？專嚟其實依家，因為你個惡神啊，所以你今世受極重苦。話你嗰個神好鬼惡啫，令到你個個受苦。是話你第五可憎惡，咁明唔明啊？如果你個神啊高大威猛去到你面前，哇！呢個咩神嚟㗎？咁犀利，咁威猛嘅，咁啊你俾佢嗰種嘅威猛嚇窒咗咯喎！你叫你做乜你都照做咯喎，因為你見到嘛，你親眼見到噶嘛，嗰個神啊嘛，嗰個惡叫做惡神啊，咁叫你打自己100下，你都照打咯咁樣樣。所以我好中意佛教係乜嘢咧？正見，佛陀真係一個有智慧嘅正見嘅人。所以佛陀講啊，邪知邪見嘅人猶如大地塵土，大地咁多嗰啲灰塵啊，邪知邪見。真正正見冇幾多，好似我手指甲裏頭嗰啲塵。你話手指甲裏頭有幾多塵咧？你話俾我聽。所以唔覺得世間人點解咁多嘅思想嘅出入咁犀利？出入咁犀利，頭先講啦，同自己嘅咩啊思想多生以嚟嘅分集有關啊！嗱，多生以嚟嘅分集嘅執着，令到你今世嘅思想唔得正確，係有關係。所以咧，要分集啲好嘅嘢俾自己，冇分集嗰啲唔好俾自己。若果假設講你分集啲唔好嘅思想俾自己咧，你下一世一定碰到嗰啲唔係明師，你碰到一啲一定係邪師。我今世好幸運，我碰到即係正見嘅老師，唔使行咁嘅兜個大圈，因為兜個大圈即係你要受苦嘅，你知唔知啊？因為你做邪知邪見係要受苦嘅。嗱，專利其智，因本所作惡業。嗱，頭先講啦，作惡業啦，惡合會啦，即係惡知識啊嚇，惡知識啦，惡名啦，惡見啦，惡神啦，為惡神專由所造啦。因彼故，專利其智呢5樣嘢啦，專利其智於今世受極重苦，因為你嘅惡業，因為你嘅惡知識，因為你嘅惡名，因為你嘅惡見，因為你嘅惡神。所以你今世受極苦啦，是為因彼事故，專利其智等為可憎惡，明唔明啊？邊值得我哋追求啫？即係你有五種嘢都唔值得我哋追求，你又迷話如痴痴跟住走咁嘅意思。我話俾你聽啊，學佛法一度好處，除非你自己本身冇正見，你本身自己有其他嘅諗法諗歪。如果你跟住真正釋迦牟尼佛講嘅嘢咧，你唔會諗歪嘢。你行嗰條路一定係正確嘅，但係如果假設你聽咗經之後，你覺得唔係嘅，唔係咁嘅，唔係咁乜嘅，你就死啦！你自己你有一套，你聽佛法一套，同你都唔 tally 嘅，同你都唔啱 key 嘅，你有自己諗法，即係表示你自己本身有邪見。如果你唔同，即係講佛陀講三法印，諸行無常，唔係啊，唔係無常啊，人生幾好啊，幾快樂啊，又乜啦咁之類。你就死啦！啊，你唔覺得諸行無常？你又唔覺得諸法無我？唔係啊，我覺得自己好真實啦！啊，我要為我自己點打算？你唔知道你本來諸法無我噶嘛？你又覺得真係有我？你又唔覺得佛陀講諸法無我係真嘅？你係自己做一套咁樣咧，即係你同佛法個三法印係違背而行。咁啊，違背而行咧，你自己諗一套，你上初階班、中階班、高級班，你照上，但係你自己有另一套自己思想，呢個即係話咩啊？你同正法已經係背道而馳，背道而馳咧，你唔係正法，你掛緊咩佛教徒，但係你自己有自己嘅諗法，咁樣咧，你唔係真真正正咧跟嗰個正道行，知唔知？所以咧，佛法裏頭你要好細心去諗，同自己思想合唔合，
同唔合咧，你要問自己點解自己嘅心同嗰三法印唔係好啱 key 咧？咁你要問下自己點解咁唔啱 key？佛陀講嘅一切虛妄法，點解自己唔覺得虛妄咧？自己覺得好真實唔虛妄咧？咁你就要好努力去諗下，咁你先至可以同佛法心心相印。如果你嘅諗法同佛法唔覺得唔係好合咧，即係你多生以嚟嘅邪見係困擾你嘅。咁你自己係真係要諗。如果諗唔通，你都要諗到通為止。我所自知，咁佛陀講自己啦，講完咗外道嘅五法，即係嚟其實五種可憎惡，講翻自己嘅五種可稱譽。OK， 我所自知自覺，即係我自己自證自覺。自覺法為喻說者，為你哋講。若沙門梵志，若天若魔，或者梵即係梵天啊，及如其他嘅世間，皆無能服。佢講我呢種嘅自知法，我呢種嘅自覺法，即係你講證得人生嘅道理，唔係三界嘅咩啊？沙門梵志天人魔能夠服嘅，即係同我比對嘅，無能服。皆無能為，亦冇能可以厭惡佢嘅，皆無能制嘅，制服我講嘅嘢嘅。云何我乜嘢叫做我所自知自覺法為喻說者咧？乜嘢叫做我釋迦牟尼佛所證得嘅、所知道嘅呢個真理咧？佢話非為沙門梵志若天魔梵及如世間所能服啊，所能為，所能制咧。咁啊下邊講到係點樣講即係嗰五種嘅咩道理啦。講到呢度，下一次再講好唔好啊？